晶瑩剔透。喺度要歡迎翻嚟呢個 channel 啊！咁我哋呢集主要係追擊富士山為主嘅。咁啱經過橫濱，咁我哋就去紅磚倉庫睇下先啦。咁左邊係以餐廳為主嘅，右邊係店鋪為主嘅。咁呢度應該有好多好出名嘅餐廳，但係因為我哋嚟嘅時間係朝頭早，冇入到餐廳食飯。但係天氣好，風景係幾靚嘅，適合嚟打下卡啦。咁我哋行咗一陣之後就走咗啦，就開始我哋去富士嘅追擊富士山之旅。咁我哋嚟到富士山望之大橋，橋底有個停車場嘅。不過大家嚟嘅時候記得安靜啲，唔好嘈到周邊嘅居民啊。哦，勁大霧，乜都睇唔到，成個山都係霧，唔怪之冇人啦，因為係嘛？但係呢度個景都好靚咯，已經。個景係靚，但係如果有個山又靚咯。前面勁大霧，睇唔到富士山。啲雲仲要唔喐添。碌柒啦！雲喐嘅話咧，都仲有機會等下。都幾個鐘都可能仲有機會。到此一遊咯，叫做係風景如畫。喂，對面有啲遊客嚟喎，又係同我哋一樣中咗伏啊！咁睇唔到富士山，仲有啲時間，咁我哋就轉陣去串遊峽嘅望之吊橋望下。不過提醒大家，呢個地方好難去，揸車要行好多山路，又窄又斜。如果對揸車技術唔係好有信心嘅朋友，真係要三思。我哋同高速婆婆決鬥啦！哇，可以飲嘅喎，寫住係啊！佢話水質檢查咗喎，已經。睇下呢個，你敢唔敢飲？我又唔敢啦。哇，咪好靚喎！望唔望到咧？個 cam 唔知，勁靚下邊。哇，勁靚！注意腳下安全。哇！震喎呢條樓梯，仆街！恐怖！哇！咁薄嘅呢塊板，黐線！你踩落去係 feel 到咧呢塊嘢咧，係咯 feel 到熬喎，踩落去。哇！黐線咁搖嘅，哇！好驚部相機跌落街。哇！俾大家睇下下邊腳下視覺，哇！勁靚咯呢度，哇！超靚啊！唉，應該回程下邊行翻上去呢條樓梯，攰到不得了，加上揸幾粒鐘車過嚟，狀態不好，撤退。如果搭車嚟嘅朋友要注意時間啊，小心走唔到。2,000 years later， 一來一回嘅車程真係唔簡單，朋友們要去真係要三思。咁我哋翻到靜岡呢個模型之都，呢個模型之都真係周圍都見到模型相關嘅裝飾，大家有興趣可以周圍去揾下。其實我哋過嚟靜岡主要都係去 Bandai 呢個模型工廠，
咁大家如果有興趣睇下入邊係點樣嘅話，大家就可以睇翻我第一條片啦。嗰條片有完整嘅參觀過程同埋攻略。大家聽到呢個音樂又係追擊富士山嘅時間啦。咁我哋嚟到呢個日本平夢陽台，呢個位已經望到喎，哇，好靚喎！唔知拍唔拍到咧？今日望到個小乸景。咁如果天氣好嘅話，呢度係會睇到靜岡市、富士市同埋富士山嘅景色嘅。真係去咁多日冇幾多日係好天，去到名古屋打咗半日風，唉，來都來了，都要去名古屋城望下啦。名古屋城。有風扇啊，熱到不得了啊！呢度嚟到濱松海邊鳥居，今日退潮，前面可以搭架船去對面。A 就係遊一圈，跟住 B 就係直接走過對面就到啦。C 就係遊一圈加上去。想過去嘅朋友可以過去啦，但係呢個鳥居老實講，遠睇先靚咯。你近睇嘅話就係鳥居咯。原來船家係會準備啲拖鞋同埋啲沙灘席俾你用。返去東京，路經富士村 SA 呢度有個摩天輪，同埋好似今日有表演，咁啱遇到。你有咩表演？おはよろしんのすけだぞ。よろしくお願いします。いきますよ。こんにちは。最高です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はい。明けましてそれでは参りましょう。よろしくお願いします。ではまずはクレヨンしんちゃんの声真似でオラは人気者。パニックパニックパニックみんなが慌ててる。オラはすごいぞ天才好きだぞ。おおおおパワフルパワフルパワフル世界。石川落座にお越しの皆さん、お前から一日元気出そう。呢度 food court 有無敵大靚景。哇！係咯，個富士山就睇唔到啦。 2,000 years later. 呢個鳥居幾靚，哇！白色嘅喎，大家嚟都係咩嘅啫喎？買貓貓預售嘅啫喎。就係咁細噶啦，冇其他嘢噶啦。
跟住呢度排隊課金。咁我哋特登嚟呢度都係為咗買呢個御守啊！好啦，咁呢條片係到呢度啦，大家幫幫手俾個訂閱啦，求下你哋啦，最好俾個 like 啦，留下言啦，求其講兩句啦，吸收咗啲拍片嘅經驗，之後啲片應該會更加清晰，更加好睇。好啦，係咁先啦，拜讀。